細樓仔嘅銀主盤你就見得多啦，獨立屋嘅銀主盤你又見過未呢？等布丁而家即刻帶你去睇下啦！大家好，又係我布丁啊！今日帶你哋嚟到大埔道位於北界金峰對面嘅超級無敵獨立屋啊！呢一個門口揸車嘅時候，一走入嚟已經可以泊到2架車噶啦。帶你哋入去睇下間屋先。一入到嚟呢間咁大咁豪華嘅獨立屋，3597尺。一入門口，布丁一定會將呢個咁大嘅空間擺一個 display 櫃，仲係到頂嘅，擺晒布丁最中意嘅公仔喺入邊啊！一入嚟呢個客廳。唔使講嘢，擺張超大超巨型嘅 L 型梳化，前面擺電視機，睇埋個飯廳先。過到嚟飯廳嘅位置，呢部咁大嘅牆可以攞嚟做一個到頂嘅酒櫃，呢度再加多個中空嘅吧台位，咁就可以喺度嘆美酒、嘆美食啦。再加埋呢一度個圓台，可以擺張8至12人嘅圓台飯台，咁就大家一齊喺度食飯都冇問題。再入到嚟廚房嘅位置，可以見到呢度做咗一個中島嘅設計，四四方方，而且咧電器啊、雪櫃啊，全部都係用 Porsche 嘅品牌嘅，咁質素都有保證啦。收納空間都好充足嘅，呢度做晒好多入牆嘅置頂櫃，咁就攞嚟擺食材啊、擺食物啊都冇問題嘅。布丁好中意呢個廚房啊，呢度可以擺5、6個工人都冇問題啊！等布丁帶你哋睇埋上一層啦，呢度4房雙圖，布丁一係帶你哋睇主人房啦，因為係布丁間房嚟㗎嘛。因為除咗係正4方，可以擺張好大嘅雙人床、飯湯台，呢度仲可以擺埋個餐衣櫃啊！呢度超闊喎，對面呢度就係一個洗手間啦，喺度化妝啊、洗手啊、沖涼啊、浸浴都。好，至於第2層咧，除咗有主人套房之外咧，仲有3間客房嘅，我哋就逐一嚟望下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好四方、好平整嘅一個客房。咁呢度攞嚟放床，咁就床擺位嘅話，建議都係咁樣擺，咁就望翻去呢一邊，因為呢邊咧都會有個獅子山景咧，可以俾大家去夜晚睇啊、日頭睇都冇問題嘅。咁呢間房攞嚟做自己嘅主人書房啊，或者攞嚟做收藏室啊，都冇問題，因為佢夠四方。再過到嚟另一間房咧，就有少少唔同啦。呢間房咧攞嚟俾小朋友或者讀緊書嘅女攞嚟去住會比較好嘅，因為咧呢一邊除咗有呢個床位之外咧，呢一邊嘅衣櫃位咧都係比較深啲。當然啦，你攞嚟做衣櫃位可以放到好多衫，但係咧如果攞嚟做書台位咧都冇問題嘅，攞嚟喺度用下電腦啊、辦下工都 OK 嘅。最後再過到嚟做一間套房，咁就呢間套房啦，咁就望翻去另一邊向嘅，咁就望翻去北界金峰嗰邊。咁就呢間套房咧，咁佢有埋內置廁所，咁如果有老人家嚟瞓嘅話咧，都好方便，咁就唔使爭廁所，亦都可以好安心啦。咁大嘅獨立屋，又點少得一個好大嘅天台呢？呢個咁大咁四方嘅天台，除咗必須要有 BBQ 燒嘢食之外，呢度仲要開到個2米嘅大水池俾小朋友玩水。雖然下邊都有個小泳池，但係呢度俾小朋友玩水，曬住個太陽一流啊！帶你哋望埋個獅子山景啦。依間咁大咁靚嘅獨立屋，先至2萬鬆啲蚊尺價，豪宅區嚟講呢個價錢真係見都未見過啊！如果你都對呢間獨立屋銀主盤有興趣嘅話，就快啲WhatsApp我哋上面嘅電話啦。